章物又要罰錢噶嘛？罰錢嘅。係，交2蚊過嚟啦。呢個係世界嘅嚟。陰公啦，就這個啊，就這個咯。老婆，幾嘢你噶？自己種噶？自己種嘅啦。今年幾多歲啊？84歲。哇，咁天氣咁熱，着水鞋啊？都行遠就行來啦。行過嚟行咗幾耐啊？冇個零鐘頭。個零鐘頭，個零鐘頭就賣呢啲嘢咋？又唔係，喺賣到就有得乞。唔賣就冇得乞啊？啲仔咧？仔啊仔嘅咧。仔啊仔㗎，咁你生佢出嚟做咩啊？跟公姐煲啦。同個公子啊？公仔話仔87歲個公仔。你個公仔87歲。來，要把他見他說走過來了，走過來了，要1個多鐘頭啊！婆，冇章物要罰錢㗎嘛？罰錢嘅。係，一隻腳唔章物罰1蚊，2隻腳就罰2蚊。我記得攞2蚊到，連我揸都唔揸2蚊知道。唔係啊嘛，你今日賣咗幾多錢出去啊？賣咩錢嚟？嗌公雞雞，我10幾斤嘢嚟。那我攞呢啲翻去頂數啦。一攞去頂數，呢個係世界嘅嚟。係咯，依家個世界係咁噶啦，越窮嘅人咧就係越難，越有錢嘅人咧就係錦上添花，對嘛？認同嘛？阿婆把屎師啦，談翻我怎麼這個世界咁樣嘅咧？又唔識字，唉，咪受蝦咯，唔識字。冇識雞點知啊？唉，點解嗰陣時唔讀書啊？窮咧咪冇書讀咯。哦，陰公咯。買啲啦，唉，幾錢1斤啊？3蚊錢咪買。7蚊啊？3蚊，3蚊紙，唔係7蚊錢。7蚊，我知道啦。我哋有膠袋，唔使用你噶吓。咦，83歲啊？所以冇幫清牙喎。你幫你。哎，你呃我清的。你清啦。我清啦哈。稻米幾多斤啊？稻米5斤咧。5斤啊？真你啦喎。真我啦，好。啲葱咧？係2斤葱，係話嗰啲幾多？5蚊錢嚟。50蚊啊？5塊錢。哦，50蚊有啲貴哦，25蚊啦，1號價賣唔賣啊？50蚊嚟。唔賣我走啦喎。你走你就走啦，你唔好去就唔好去啦。入起身，係自己種嘅係嘛？係自己種嘅嚟。有冇農料？冇。冇啊。半斤。半斤啊？半斤幾錢啊？2蚊5錢。2蚊半啊？係。37塊5是吧？好，給錢了，來，給錢了。嗱，俾你啦，俾38。俾咁多嚇？係38咩？多謝啊！唔使啊，食咗飯未啊？未。仲未啊？靚女，靚女，你好靚喎！老殼啦喎！老殼都係靚女過嚟嘅啫，你睇下你條馬辮，靚到我都想溝你咯！誒，好咯！俾200蚊利是錢你，冇咗咯！俾你買嘢食，啲老細俾嘅，唔係我俾嘅。我貪你個財！誒，到依家80幾咯，唔使理佢咯，貪你，撳你貪都係200蚊。啊好，好，多謝。唔使客氣，拜拜。好，拜。